月尾啊，好渣仔。月尾真係月尾 quota 用盡，5G 咯用盡咯，而家變咗4G 加咯。渣。唔係，其實4G 加都夠嘅，我覺得都。哇！今日搶個切卡哇搶到黐孖筋，你哋有冇去搶？我想問。呢個麥當勞。麥當勞啊？係啊，有冇去搶啊？好好笑喎！我今日食一次麥當勞。我今日去九龍公園嗰間麥當勞啊嘛，之後咁我專登10點幾報佢，因為11點就開賣咁樣。我真係 drop film 添頂。然之後咧，一到11點咧，個阿姐係呆咗，啲外賣單射入去咧，係咁啊扮啫嘛。切卡哇嘅。咩嚟㗎？公仔啊？公仔啊！公仔啊，搶切卡哇嗰個啊！我媽問咩嚟啊？你阿媽？係喎。喂，伯母你好。你好。第一時間梗係問候阿伯母先啦，啲基本嘢啦。喂，搞掂啦，開咗台啦，開咗。又開咗房未啊 ？Frankie 開咗房未啊 ？Frankie 開咗啦，又係爭你啊 Ken Sir。等陣多事務啊嘛，等一陣啊，撳埋開埋直播睇。而家冇鬼咗嗰個冇鬼咗個 chat room 好鬼煩。喂，Mark 你好，今日爆唔爆到機梗係爆到啦 ，Sam 哥講到明爆機，講到佢講明啊，唔爆機唔收台啊。我覺得佢好有自信啊，今日自信嘅偉人啊。Sam 哥話爆唔到機，我哋每人派2嚿水啊嘛。錢啊打動唔到嘅，我冇錯，講真，我唔信無爛借無去唔到。喂，得啦，我入咗嚟啊！唔係，知唔知今日呢單嘢係超好笑啊？你知今日我食飯嗰時，我老婆問我：你今晚係咪又打嗰隻 game 咁樣？即係我話係啊，我話就嚟打爆機噶啦。佢話你知唔知你真係好嘈玩呢隻 game 咁樣？即係話放心啦，好快打爆機啦。之後唔係，之後你我女話係啊，佢好快打爆機噶啦，佢仲有1公里就打爆機噶啦咁樣。即係話你咁勁啊，你可以轉化1000米做1公里喎，話你識得轉單位喎。我話你咁叻嘅，之後我就問佢點解你會知道我仲有1000米喺度做乜嘢？之後佢就話你做咩？呢度上大工啊！之後佢就話你講嘢咁大聲，係人都知啦咁樣。我等下先，落翻嚟，唔好講。準備好未？翻轉頭先，準備好先。第一碌啊，唔係好貪啊。第二碌啊，後邊黐線唔使，第二碌後邊平台。第二碌後邊平台可以。準備1、2跳。喂，第一碌唔到，第一碌都唔到。第一碌都唔到喎，會唔會修正一下？翻嚟啦！好似有冇人得機啊？冇啊，好順啊。唔知。再嚟啊！1、2跳。第一碌。OK。喂，等陣，拉緊你。你自己跳埋個。拉唔到，拉唔到。自己跳埋啦，得㗎，你得㗎。哦，好啊，好。佢跳落去啊有。跳緊，真係得，爭少少，爭好少。真係好少。咩直播可以播到朝早9點？我試過啊，直播可以試過10幾個鐘都得啊，呢度放心。嚟，準備1、2跳。第一碌。喂，兩個跌咗落。上到。嚇，上到？掹，得，我喺度 hold 住。得。OK，拉翻我。頭先我專登做個承重啊，頭先我因為所以我跌咗落去。做個承重。我去嗰邊拉住你哋啊嘛。嚟，準備。1、2跳。OK。我屌。OK，拉，你拉佢。拉緊。我做承重。我又落埋。點解我哋今次又拉到啊？唔係因為我哋2個人啊嘛，同我另外嗰邊一路拉住條繩啊。2個人。平時一個人平衡木叉錯腳已經玩完噶咯。唔會㗎，你哋拉，你哋先綁住。OK，得咗。因為我而家已經掌握多技巧啦，我一路拉住條繩啊，因為好。喂，可唔可以解釋下？唔該呢下。射落去啊！佢自己失平衡。射落去啊！射落去都講得出嚟。
嚟，go，拉，大佬仲有成公里啊，唔好喺度玩。仲有成公里啊，喂，唔好玩啦喺度。我做乜上唔到嚟嘅？喂，你有冇望住佢啊？喂，得，有啊，嚟啊，喂，準備跳啊，拉個行過嚟啊，喂， OK，一、 1、二2，跳，跳，好嘅，自己跳啦，基本嘢啦，啲基本嘢唔使數啊，兩個，又係左右，我未上船喎，嚟係一下，喂，做乜嘢啊？你一下做乜嘢啊都跳到落去啊！喂，做乜嘢啊？點做到嘅咧？請問你？跳咁嘅，咁都跳到落去。踩掣，誒， OK，限時啊！快啲，啊你，快啲啊！跳啊！限時啊！棘住，等齊人，唔好快，等齊人先。唔好急，最緊要快得啦，唔好急，慢上，上。嚟上，等啊！你要上晒去先，上晒先，企晒去先啊！ OK，嚟 go，得噶，可以噶，上，go，好似好遠喎。得噶，上埋，上啊！準備好未？其實你頭先嗰個得嘅好似叫你唱緊歌。得嘅，一定得。準備開，嘥氣啊！跟住最後就係 go，一齊，得嘅，準備，跳，等齊人，唔好快啊，急冇用啊，最要快，唔好急，等齊人先，一齊跳就得噶啦，等，你望清楚啲人上晒嚟未先？你望清楚先。冇啦，落翻去啦，類似啊，唔該晒。唔好急，你上晒去先一齊跳。真係要上晒先一齊。真心唔好急，一急就會錯噶啦。Are you ready？準備好未？ Go！ 好好啊，今次好好啊，節奏好好啊。自己睇啊，自己睇後邊，自己睇後邊，自己睇後，自己睇住後邊，自己睇住後邊。齊人先好跳。哇，好齊心啊！好齊啊！呢個動作頭先我見到。同步率好高啊！等陣，係。有 feel， 差唔多。有 feel 啊，到啊！搞掂，輕鬆啊，靚到。英明嘅指揮啊，係咪呢邊啊？好似多幾秒仲得，好似兜咗個圈我哋。唔知啊，兜咗個大圈。唔知啊，未揾到條路啊。柒利俱樂部呢個彈弓。但係我試一試先。誒，我係咪拉住條柱啊？彈上前面呢度幕，彈上前面條幕。拉先，跌咗。好，可以，我唔知呢邊啊嘛。準備1、2跳。好，等陣後邊有個。冇問題啊。OK，轉彎又跳喎，彈弓彈上去。喂，得，上到去就得，有人上到去就得。得喎。嚟 ，yes。可以跳。上到。可以。哇，有個叉位啊！哦，呢度。差唔多。我呢度要跳，準備。最驚呢啲。好驚，有陰影喎。嚟1、2跳。喂，1啫喎。冇啦，飛一飛。咩事啊？喂，上到啊！上到。你拉住佢。翻開少少啦，翻開少少啦。你拉你跌埋落去啦你。我拉咗車翻上去，我落咗去。OK。OK。揸嘅啊！係，跟住爭兩個。又爭兩個。爭一個。OK，再嚟。跳啊！1、2跳。哇，好耐。OK，爭兩個。
冇冇事，事，冇事，再嚟。點解會咁㗎？乜嘢呢個人？ cancer 咯，叉錯腳啫，周時有啦，大佬。又拖後腿啊！ Hello，Kelvin，我咁啱睇觀眾啱有人 hi 我，一 hi 就出事，哦，眼尾睄一睄啊，叉錯腳。又賴，好呢度，喂，其實呢度會唔會可以直上後邊嗰條啊？冇貪心啦，冇。冇擔心，冇擔可唔心。可以 speed run 一個啊？ Speed run 啊！上翻嚟不過唔得，先上翻嚟先。啊！你冇拖後腿已經算係咁啦。Speed OK， run 1、2跳，上。 OK，好，轉個彎，再跳啊，Go。 OK。喂，突然之間，喂，上咗頂喎，咩事啊？呢個仲好啊，唔錯啊。咁着數神機，speed run 喎，神機，上沙包喎又 keep 住彈啊！ ，keep 住彈，慢慢係咁彈，一路彈，一路彈。我突然之間咁樣拉咗上去喎，突然之間彈咗2下，大家都上咗屋頂。可能我錯咗個星啊，頭先跳上嗰時，我都唔識。 6-2-3，突然之間6-2-3拳就飛咗上去。咩啫？唔係啊，咁咩類似咁噶？呢個係台詞嚟，唔係我講。我平時唔講粗口嘅，我平時我係受得多呢個周星馳薰陶。喂，呢度上邊啊？係右邊喎，係嘛？右邊右邊有嘢咩？平台唔好碌過啦，平台。右邊平台上邊。吓？我見到。上面啊，我鋪頭1、2、高。係喂，有彈喎！落咗嚟先。上一次。 OK，跟住調整。會直接彈上去最上邊啊！上面有塊板咯，上面有塊板。塊板好似好遠喎，但係冇咯，係得睇下佢塊板彈幾高先啦，應該係上邊噶啦，不過。試下原地彈啦，原地彈一下先，啊原地彈下先，原地彈下先。係啊，上邊發木。誒，唔使直接跳。喂，有平台，喂，呢度 OK。轉 target 可唔可以早少少講啊？係咪最尾啦？好似最尾啦。半段到啦。差唔多噶啦。咩？上面冇嘢啦，到啦，爆機。爆機啦。爆機啊！今日早收工啊！提早收台今日。爆啦！我哋行緊邊啊？喂，真係篤落去屌！入去望下咯，參觀下個花園先咯。花園似係花園喎，似花園喎。呢度上邊都係啊。係棵草啊，唔係棵唔係草啊。唔係喎。喂，左定右啊，師兄？呢邊冇嘢啊，呢邊冇嘢啊。潛落去睇下潛落有冇嘢啊？冇，都冇嘢喎。冇啊，氹仔嚟啊！氹仔澳門喎，喺左邊啦，你。唔係澳門嗰個氹仔喎。澳門個氹仔喎，要揾阿何生賭兩手喎。喂，呢度啊？唔係喎，呢度入口。呢度。哦。哦，呢度上。OK。等埋佢先，等埋 Frankie 啊，又係呢個拖後腿。嚟幫佢。壞人。 1、2跳。OK。輕鬆。過埋。過埋。可以。轉咗。到啦，3300啊！有邊有上樓梯？哇，有啲採煙嘅喂，係咪要行埋去㗎？有採煙喎。幾鐘喎？去邊度啦？簽攞嘢。我哋玩咗4個。簽攞嘢。喂，飛嘅喎。去邊啊？飛右邊條柱，前面條柱。哇，飛到好高喎。 OK。邊個喺下邊啊？喂，啱唔啱㗎？又係嗰個咯，仲有邊個啫？啱啊！冇事。咦？齋跑唔記得咁跳掣。齋你。準備未啊？1、2，喂，你啲假動作好鬼假，你啲後撤步3分。
要助跑嘅咩？唔係你助跑唔緊要啊，你唔好助跑 step 啊 back 啊嘛，你哋嗰下大佬啊， step 前 step 後平常係咁啊，啫。喂，斷線嘅，一名玩家斷線重生喎，我 cancer 斷咗，吓見咗吓斷咩線啊？無端端我斷線喎，唉，斷咩線啊？月尾保拎唔緊存並退出遊戲，我再開個啦。保存之後喂，唔使入緊嚟，喂，做乜600零幾拼嘅？係啊，冇咗，我退出咗。退出咗啊？係喎，係啊，我再開個間房。哇 ，Frankie 嗰個真係佢渣爆啲喎，經喎，我 Frankie 個網真係唔得喎。咁都話你佢係房你知唔知你主，走咗之後間房，我哋3個仲喺度啊？佢房我主嚟冇噶嘛？你知邊個出世嘅嘅？啫，我想講。仆街，仲入唔到間房添。其實係咪我有事咧？入得未㗎 Frankie 間房依家？誒，得啦，入到有啦，啊，有。入到啦。唔係我啊嗱，觀眾啊，就老實啦，又係 cancer。 ，Hello 馬於，冇重新玩過啊！喺翻頭先 check point 嘅信我啊，唔會重新玩過。重新玩過，我而家即刻直播打爆個 mon 佢。我即刻開 cam 啊，俾你睇我打爆個 mon 佢啊！哇，嚇死我！好睇喎嗰個我見到嗰個地獄火喎，真係即刻再重新開個間係喎由零開始嘅。真係嚇死我真係。冇事啊 ，Let's go。少少 drop 定 feel 係變翻咪正常。 3000個一撳去打爆芒啦。我哋玩咗4個鐘頭，47分鐘。咁其實講真嘅，係再玩就肯定。如果你唔玩，喂，你唔玩呢個 easy mode，你要4個鐘內唔犯錯。右邊有翼啊，有翼啊，右邊做咩啊？有翼啊有翼啊有翼。你話點樣玩正常 mode？4個幾鐘唔犯錯就叫上頂喎，有冇？咁其實唔難嘅，佢中間有啲唔係有跳嗰 Sam 哥啲位。喺度就難啲咯。唔唔係佢 cancer 難啲啊。喂，呢度要踩喎，喂，第一行，唔好後邊嗰啲唔好踩啦。你踩完我再踩翻會冇嘅喎。 OK，中間隔一行。 135啊。 13。等先，咁你哋諗下點樣行喎？跳我哋啊！兩個一組嘅喎。喂，唔係，兩個一組都得。唔係點樣行啊？兩個一組唔得咩？兩雙線啫嘛。兩個一個跳咯，一人跳一格咯，一人跳一格啊！行咯。行啦嗰邊。屌你識唔識跳啊？喂，唔好嘈。喂，行啦 Sam 哥，行啦 Sam。你屌你 Frankie 你跳過嚟啊？做乜嘢啊？喂，唐氏啊！拉住咗啊！我俾拉住咗啊！我可以點啊？咁你拉過你行過嚟，我哋都會行噶嘛，用下腦諗下先。搞掂咯。點樣搞掂啊？完全唔覺得有搞掂嘅痕跡喎。翻呢幾粒咪搞掂咯。咁點樣又可以剔到？搞掂咯。搞掂咯。唔好喐，唔好喐。揸粒，喂，唔好你升埋啊！升埋啊！升埋啦！得。第二幅啊。頭3粒。嗱，喂，後邊嗰啲唔好心急，逐粒嚟。打橫。嗱，搞掂啦。你唔好跳啦 ，Frankie，你冷靜啲，你企喺度，你唔好跳。你踩咗我本身開咗個粒啊！得啦，向後，右邊4粒，係啊 ，Frankie 一路行啦 ，Frankie，你熄翻個粒。熄咗。屌你個，唔好再亂跳啦，好唔好？右下角。得。你踩埋右邊個粒啦，得。你得咯，踩咗咯。乜嘢得㗎，啱啊！開咗。最右邊個粒啊？開咗㗎啦。哦，好。有啲嘢出咗嚟㗎啦，呢度，前面有直升機。OK，可以。唔使單數啊！我哋頭先用技術，單數啊，用技術單腳就得啦，使乜單數啫？單腳踩落去冇事啦。好，上得。
好，踩下踩下。喂喂喂喂，喂，扯咗落去咯。又係 Hugo。 OK OK，好，過啦過黐啦過啦。線㗎，第一次跳落街。自己嚟啊！自己嚟啊！自己嚟啊！今日第一次啊，明唔明啊數唔數？喂喂喂今日仲喂有2000次未跳啊！撞住咗，一一二跳，再嚟一二跳，都冇橋，都冇橋。喂，使唔使移定係行邊個方向先啊？呢度應該要轉左啊！直上左啊，轉左，直上碌啊，係嘛？直上嗰條棍喎，咩跳跳邊啊？跳啊！跳鬼到啊咁高！你做咗啲咩啊？跳咗咯，跳到咯，喂，好緊跳落街。跳到喎，完全冇事喎，會唔會你問題啊？喂喂，做乜嘢啫？做乜嘢啊？你掹啊！跳係咪咁難啊？撳唔到任何嘢喎個位。跳翻過去啦！你掹啊 Ken Sir，你掹啊，要掹緊啊！你掹緊啊！我又跳埋落去啦，而家我。你自己埋啲木樁先啦，好唔好啊？求其揾條木樁扯住，求其揾條樁扯一扯先啦。上到嚟，上到得，Hugo 哥上埋。佢一路嗌上到，一路跌落去喎佢一路上到之後跌落去。上到。邊人跌翻落去？喂，得，喂，唔好逐個跳，你哋冷靜少少好唔好？打晒棘喎喂！上晒嚟先，個人上晒嚟先，個人上晒嚟先。上咗嚟慢慢傾。打晒棘喎好似。你上翻嚟先。冇啦，得㗎，搞掂啦。轉右，轉左。好，呢度轉右。啱啊，轉右。之後。哇！要跳過對面啊！要上一條喎，有冇唔信心啊？係，你可以沿住啲木行過去嘅，又或者你可以跳過去。挑戰下跳啊，不如。穩陣。唔跳啊！可唔可以唔好咁懦夫啊？你知跳呢啲嘢對 Sam 哥嚟講係高難度動作。唔係一跛㗎嘛佢。佢行我唔覺得特別容易喎。好過跳啊！邊個咪示範咗係咁行係咁跌咯？喂，呢度跳得㗎啦，一二跳。OK。之後上高嗰條喎係咪啊？高前面嗰條向左，前面轉咗。前面轉咗 shift 啦 咁都呢度上唔好跳停。shift 唔使停啊。邊個誰怕誰啊 OK 冇問題。Final trial 咋 final trial 咧。OK 可以。OK 有個跌咗落去。嚟準備一二跳。誒冇事。哇好叻機啊！等陣先，喂突然之間。點解我直播咁叻機嘅？點啊？我哋4個好棘啊，係嗰個吸棘嗰個棘啊！好棘啊，好高啊！即係講緊你哋好高啊，我講我哋好高。好定好堂啊？喂，好高啊！棘。喂，係咪照行啊？唔理啦係嘛？唔理啦係咪？照行啦。上。唔怕係嘛？唔怕係嘛？怕係嘛？停一停啊嘛！過啊，走。冇事，少唔好4個一齊俾個波撞到得㗎。OK，呢度準備一二跳。再嚟。一二跳。OK，呢度自己跳得啦。但係自己等先，Ken Sir飛上嚟。呢度就係啲老人家大佬。冇事，有少少叻機啫，冇事。月尾係咁啊，月尾係咁。喂，死一件。冇事啊，上啊，冇事啊。臨界點。喂，有兵線㗎。先，準備跳走。上台就好走啊！冇事，安全。發現新大陸喎！跳落去，跳兵，一二跳。冇事。喂，Sam 哥扯咗落去。你哋唔似冇事啊？羅斯傅俾 Sam 哥扯咗街。點解淨係得我跳？好似得你一個跳到嘅，點解會？會？唔係叻機啊，應該真係叻機。應該真係有少少叻。嚟準備一
嚟一二都跳，一二跳。 Ken Sir 啲鄉土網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一打風經常落雨永遠係最尾嗰個。唔係咁，我殿後係正常嘅，你隊長係要咁樣噶嘛。嗱，我行前咪揦嘢啦，你打，你唔係電後，你係拖後啊，係落後啊。係咯，拖後腿啫喎，真落係。後啊。我冇事啦，而家行前咯，屌我行前邊啦。爭啲又俾我過車喎。嗱，我一行前啊，又呢啲又唔行，救命你啊！係救命又跳啊！落去，我一行前，你哋又唔喐，咁點啫，大佬啊！嚟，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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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喂！睇你睇下又墮馬。得行前咯，喺我 Ken 行 Sir 前少少，直播畫面就係70%時間就係佢喺後邊吊喺度。小心啊，唔好嘈喺度。喂，唔好落，翻嚟。跳，你唔會跳一次嘅呢度，不過算啦，去呢度呢個位。是啊。準備一次個跳啦，一嚟一係二跳，跳。可以，O 可以， K。得，小心線啊，睇線啊，好線啊，張台。一嚿一嚿啊，跳，跳。一要打斜，一嚿一嚿嚟，一嚿一嚿嚟。小心線，睇線，好線。一二一跳，仆街，冇事，準備一二跳 Go， O K。 ，OK，冇事，上咯，一二跳，二跳。彈床睇下彈邊先， OK，左望左，左邊，上，可以，哇，斜嘅喂，喂。就係呢啲板啊，上啦，跳啊，上，喂，扯咗落去，扯緊你，幫緊你。 OK，平銀木。嚟上啊，跳啊，上翻嚟。喂，較高個台先較較高個台，搞高呢個台啦，搞高呢個台。嚟一一二跳 OK， 喂，唔好機，好，較高呢個台，上啦喂，上啦，上。 OK， 跳，快啲走， OK。到啦，爆機啊，OK，準備爆機，準備㗎，跳。喂，跌落去，唔好上翻去。上翻嚟先，嚟，嚟一二跳，二跳。再嚟一二跳，跳啊！數數下定又唔數。冇事，準備好未？一二跳，再嚟一二跳，拉高，跳，準備跳， Go。拉高，一二跳，你呢個直跳啊，直跳，差唔多，好近啊！睇住喺度啊，睇住，一二 go， 喂，快啲啊！哇，跌咗啦！喂，冇事，喂，咩事啊？佢啲地板會消失噶，你要一路行喎。要睇嗰塊牌先啊！真係。而家個表情符號喎。go，要過少少。哇，邊個撥咗落去？俾人撥咗落去，兜巴升咗落去俾人。要即刻過。等先，齊啲先跳。睇嗰塊牌先，兩個都係牌。呢度跳啊，呢度跳。點跳啫？呢度跳。而家跳二跳。睇牌。之後過自己嚟啦，一路行。我跌緊落去。我跌落去。後邊三條仆街。唔得啊！呢度一路不定向前，一定要。唔係咯，一過咗一定要向前走噶啦，唔使諗噶啦，唔使數啦。我哋過晒呢個跳啦，過埋呢個扁嘴就跳啦，過哈哈笑。準備一二跳。我見到終點啊，黃色嗰度。跳啊！嚟一嚟，go，向前行，之後向前行，即刻跑，即刻跑，向前行。跑緊，人呢？跌晒落去，冇啊！冇人啊！你哋喺下邊，唔見咗人啊！跳開會有障礙啊！冇咗人啊！唔高啊！喂，冇嘢行啊，高乜鬼都翻嚟啦！
你要過晒嗰啲衰面牌先得㗎。過晒啲表情符先，過晒啲表情符先。要跳啊，跟住呢塊呢個要跳啊，要跳啊！一、二，跳！二跳。喂，唔得，呢個成日點解跳嗰個唔跳㗎？第一塊已經唔得啦，屌！第一個跳已經衰啦。唔好話咩障礙賽，你去到起點先啊！點會跳唔到過去？點解會跳唔到啊？真係我都唔明你哋點解會跳唔到嘅。哦，佢喊少少。Hugo 跳唔到。我喊少少。佢哋嗰個要睇個牌嘅，要睇個牌嘅，要睇個牌嘅，要睇個牌嘅。過唔到可以睇。準備好未啊？準備啊！嗱，呢個要跳啊！呢個要跳。一、二，喂，準備啊！喂，一、二，跳。一、二，go。唔得啊！呢個唔係唔一齊跳就死啦。我仆街啦！仆街！仆街！仆街！我試下向後行咯，試下。向前唔到咪向後行咯。喂，唔好啊！陣冇咗 save point，冇咗 check point 啊！陣冇咗 check point 啊！仆街，唔好走過嚟啊！喂。我哋不如試下咧，練咗跳呢個位先啦，好嘛？我練咗跳呢個位先啦。過埋呢塊板，過埋呢塊板跳啊！過埋呢塊板跳。一、二，衝跳。又跳，即係扯住咗。係扯住咗啊！係扯住咗，係扯住咗啊！扯住咗。唔係，我哋教翻啱條鏈先啊！不如條鏈係咪打棘啊？我哋冇啊！我係第二啊嘛，係咪啊？我係第二啊嘛。啱啊！咁樣啱啦。咁樣，鬆啲去。係啊，過埋塊板嗱，過埋呢塊啊！一、二，衝跳。跳。好過咗。OK，過到。自己執山。笑OK，笑。喊。之後係咩啊？唔知啊。冇表情。唔好俾佢停。跳。自己醒目啊！自己醒啊！喂。喂，邊個仆街？自己跟住。過。快邊個仆街啊？邊個傻仔過唔到啊？頭先。教翻條繩，唔好跳。做嚟個仆街之後，我繼續做。真係唔係我，我係最前嘅。少少啊！我接埋，唔好驚。醒少少。過晒。喂，你做乜嘢？哇！乜料啊？你哋未出發先興奮。喂，拉先啊！醒少少得噶啦，唔使多啊，真係少少夠噶啦，喂。點樣可以預備塞都？真係。預備塞都跌。喂，跳啊喂！過一。喂，過唔到你一啦！齊，你講得唔得啊？我跳啊！你跳嗰陣，你個人已經起咗一步。有咁多人嗰塊跳，一、二，跳。準備一。喂，你哋唔喐嘅？上。你上唔到㗎。上唔到嘅。你第一個跳已經衰咗，你係唔會行到嘅。你唔會行到嘅，第一個跳就衰咗。你俾3聲得唔得啊？你哋個個話跳咧，咁樣跟住自己已經起咗步。喂，照舊啊！一、二跳啊！照舊一、二跳。準備。指令。一、二跳。有衰 cancel。得啦，行啦，跑啦。咪又有一開頭未上嗰啲交喺嗰度。跣腳啫，嚟啦，再嚟個。呢下個啊，呢碌木過咗一個。好嚟。一、二跳。可以，go。喊少少，喊少少，笑。笑喊扁。OK。扁喊，扁。有咩？喊。OK。OK 啊。喂，自己醒目，自己醒啦。唔醒啊！得，過到，扁少少，你就係仲笑乜鳩啊？仲笑乜嘢啊？開心咪笑咯。跑得咁爽，咪繼續跑啊！幾好玩啊嘛，見頭先嗰個玩遊戲都求開心啊，大佬。咪咯，少屌你！啊，呢個下求過關嘅咩？笑咯，
準備下1、2啊，喂！跳啊！成日就喺度求過關喺度。仲喺度你翻去玩邊度啊？咯。邊啊？右邊穩陣啲。右邊右邊。 1、2跳，哎唔記得跳 ，sorry。拉佢。喂，自己俾啲力啊！你兩個一齊啊，一左一右啊！俾啲力啊，好嘛？誒，嗰個跳先咦跳住咗咁有型嘅，OK，OK ，thank you 呢個係個喂，呢個要整個跑啊！乾坤大挪要移啊，要跑啊拉翻啱條線。嚟啊！跑住啊！一、2跳，屌你又做多次一冇事做乜鳩啊！你1、2得跳做乜嘢咧？你直接喂呢個要跳喎，呢個好似要。又點到一喺度？準備隻腳啊！跳，自己嚟啊！喂，爆機啊！搞掂啊！好近啊，好近噶啦。得啦，喂！1、2跳。OK。爆啦！等陣未上嚟。1、2跳， ，OK，右邊1、 1、2跳。好，街飛過龍。喂，撲街俾佢拉咗落去。拉到。OK。抽佢，喂，抽緊。你個人好。啊，冇事。哇，呢個要。 1、2跳啊！我對佢先。喂，你個1、2跳係 rehearsal 嚟㗎。我唔知你講真講少喎，喂，1、2跳。係啊，真嘅，1、2跳，真嘅。唔好撚講口號好啊，師傅。 OK，自己醒目一個啊！講佢下賴嘢啊！佢咪唔醒目啊？睇下知。醒目幾多過晒啦？想飛咗落去嘅。過唔到咪唔醒目咯。啊！咁頭先先講即係一路向前衝啊嘛，頭先。準備啦，1、 2跳。 OK。頭先 Fanny 嗰個仲好笑，仲笑，轉咗啦，仲笑，開心咪笑咯。得未？自己醒目啊！喂，搞掂爆機。我到啦，爆機。爆機。上面仲有喎，呢度上啦，爭半公里。輕鬆上。半公里輕鬆。輕鬆上啊！停落去。冇事啊，完全冇事啊。完咗啦，仲笑，轉右啊，仲笑。其實你有冇諗過？嗰個位如果真係一路向前衝，其實係爆機個位嚟噶。即係羅夫先走咗去。有聖劍喺前面，係咯，其實前面有魔劍咁樣，又可以執。你呢個跳。魔劍喎。其實都好易玩啫喎，其實真係爆機咯，應該。追逐住呢個快樂啊！叻機啊！今晚打風啊，應該真係。有打風，吹甩咗條線。嚟1、2個，唔使數啦，呢度大佬，呢跌落去都低能兒嚟啦。你唔好跌落去啊！呢啲位點都唔會跌落去啊，大哥。即刻有標籤彈出嚟啦，低能仔，低能仔。一定唔會有事喎呢啲位，佢呢度設計俾你係最後爆機啊！進入呢個登入殿堂啊！呢度唔會有事喺度。哎，仆街！我冇事，真係冇事。喂，上啦，搞掂啦，爆啦！咦，唔係喎，仲有平台啊喂！開心還開心啦，唔使跳樓噶，大家開心定講啊！喂點啊？Yeah baby yeah， oh yeah， 開心可以冷靜啲，開心嘅。嚟1、22跳，好，小心啊，又跌。1、2跳，喂，你個2可以拉長嘅你。有咩？嚟，係咪贏咗？係咪？爭少少。係擒仔。我上個頭。等埋 cancel 啲老人家。嚟緊啦。得，上。game 入邊都係個白髮老人家嚟。係啊，冇錯。係特登噶啦佢。喂，你睇住喎，佢呢個會反。等，實反喎。冷靜啲喂。
喂，落翻嚟先，落翻嚟先，有事慢慢傾，有事慢慢傾，落翻嚟先。彈出彈入，輕鬆。有咩 pattern 啊？有咩 pattern 啊？出有咩 pattern 咯？叫你先至問我啲咁嘅嘢。過一先，過一先，過一先，過一先。停一停，停一停，佢就喺度揈下揈下啫嘛。等佢轉咗一下就起。跳啊！跳跳跳跳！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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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簡單啫嘛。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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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高埋高埋高埋。OK。送啊！上書啊！上書。有本書。呢度唔使數啦，係嘛？咦？喂，靜晒嗰個咪，我咪 disconnect 咗啊！等陣。喂，冇人聲嘅，等陣先。點解我等陣先？我 disconnect 咧，等陣。喂，做咩事啊？喂 ，disconnect 啦。喂，冇聲嘅你哋。喂，你哋咧？喂，冇人講嘢嘅。喂，咩事啊？等陣先，咩事啊？喂，做咩事啊？我明明仲喺度啊！誒，等陣先，斷咗線嘅喂。有啊有。誒，有啦！哇，嚇死我！頭先撳3分鐘頭先我。你哋大家 Discord 都冇埋聲，我哋即刻嚇死我，準備跳。冇人當直接跳咪嚟㗎，跳咪玩。哇，嚇死我！有馬騎。黑暗咗幾分鐘。上馬。邊個揸？邊個揸緊啊？我揸咗。你落翻嚟啦 Hugo。你成日話揸車好易。你不如落翻嚟啦 Hugo。黐線。OK，做到嘢，好快啊！做得好啊！已經睇咗手車。我想試下舊隻撞唔撞到，所以停咗手。下個，唔好再俾你上，俾多次機會佢。俾多次機會。OK。你好 ，OK。係。好似唔錯喎。OK 啊，好似 OK 喎。哇！你大嘢有彎啊？咦？話佢喂，翻佢有彎 ，OK。個碼頭。OK，下個。你拍錯碼頭啊，師兄。有真係唔識嘅喎。係佢真係唔識喎。到 Frankie，Frankie 你揸啦，拜。捉過嚟。啊，俾我睇下你 FD2先，嚟。翻佢入彎你識咩啫？屌！捉過嚟，睇下捉過嚟，團隊勝利。嚟啊，行啦 ，Frankie。我手車最穩啊！好啊。揸開 GTR。睇見你我就放心啊！我出咗名夠快嘅。哇，好好啊！呢個彎過得，沉得快啊！喂，得喎，過啊！過啊！掂啊！長洲喎，多聲喎。呢鑊掂啊 ，Frankie， 都係你最信得過。咦，炒啦！暫時最高紀錄啊！暫時最好紀錄。我咁查下 Sam，到邊個 ？Sam 哥先啦，Sam 哥先。我一玩就過到啊 ，Sam 哥冇得玩啊。拍炒。好似唔錯啊。OK 到你攞屌。哇！炒㗎。喂，好似唔錯喎。你會唔會炒咧？感覺咗，誒 ，drop frame 添又。其實唔難。好，完。其實唔難嘅。易炒。真係玩完。贏 Hugo 先。好啦，準備好過關啦，係嘛？認真啫。嚟到嘅。好啦，嚟啦，準備好過關啦。得啦，我玩你哋冇得玩啊，唉。啊，嚟啦。聰明山車神。第一個死咗嘅。其實我話俾你知，揸呢啲車咧，最緊要嘅係耐性，唔係鬥快嘅。嗱，慢得滯嘅。屌我收油，佢就原來殺死晒架車。你俾我嚟一次，呢次唔算。今次唔算。俾多次機會你，俾多次。今次唔算，俾一次機會我。今次唔算。暫時最廢紀錄啊！我係估唔到佢頭先嗰下咁樣都算噶嘛？可唔可以 shift？ 俾收掣啊，直衝啊！仲同你講耐性我。我估唔到佢嗰下咁鬼急啫。我頭先只不過係唔推個前掣啫嘛，佢 Tesla 嗰啲咁嘅自動剎車喎。嗱，其實冇嘢㗎，係咪先？我唔知佢個結構啫嘛。差唔多。點解左打個箱阻住我咁啊？屎忽鬼啦，係咪先？一雪前恥。
阿 Hugo 嚟，阿 Hugo 嚟，Hugo 嚟到 Hugo 到 Hugo。 ，Hugo 嚟，Hugo 嚟，到最後都要我出手。嚟啊嚟啊，等你啊 Hugo，誒唔到嘅，嚟啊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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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嚟啊！信你，睇我準備睇衰騰經一，下衰能經點我衰，唔會輸俾同我講彎。佢又係呢個彎，又係呢個彎，彎，好穩定喎條 Apex，係好穩定喎，次次都係呢個彎買嘢嘅喎。原價炒起啊！係啦，唔好驚啊！到咩嘢？到咩嘢？你第一個 Frankie 啦，Frankie 啦，俾次機會你 Frankie 你。究竟邊個可以做英雄帶晒我哋4個過關？啊，俾次機會你 Frankie 你啊！ OK，嗱呢個彎會獲得另外嗰3個人係咁瘋狂幫佢打飛機。左排玩完呢個地平線6啊，誒係冇問題啊呢喎，啲有 Forza feel 喎呢個。但係地平線6唔會冧嘅喎，條賽道。佢後邊會唔會咁樣追住你㗎？誒，最大問題係地平線6冇馬車揸，原來。到你，到我。冇馬車，兩個鐘啊如果不過隻 game 冇馬車，你老闆，我哋係灰姑娘。荷拉桑有車揸嘅咩？荷拉桑有車揸啊？哎呀，話你爭啲最快紀錄啊你！咦似樣喎，Sam 哥似樣喎，哇！轉埋個葡京灣就到咯唔係呢度先係開始嘅喎。咋。係喎，原來後邊仲有排轉喎。差唔多啊，差唔多落去啊，下個。 OK，差唔多落去啦，差唔多。架車都冇埋。唔係，等先，我有個疑問。其實我哋真係要上車咩？跑啊你想？係咯，我哋跑得唔得啊？試下試下跑，跑咪唔夠快咯，唔夠。先啦。一上去就玩完。咁但係我哋總要有冒險嘅精神㗎，上車啊！等我哋等你，一個二個上車，上晒啦，得，OK，呢個究竟卡幾耐啊？呢鋪就過啦，嚟。而家就過啦。等我揸。等我帶你哋踏上光明嘅前路。其實呢啲微操作咧就好適合唱林子祥嗰首《岸然得這線路》。唔係，真係好適合我哋啲玩開格 game 嗰啲人嘅話，俾呢個啲微操作。玩啲格 game 嘅嗰陣時，玩完。未買。定係應該點翻首周杰倫嘅《漂移》。究竟可以卡幾耐呢個位？票對個票。我覺得你唔好唱歌啦，不如專心啲啦，好唔好啊？專心少少打爆佢啦。我唔想聽朝起身咧，又俾個女串我咧，琴晚仲未打爆啊咁樣。佢真係講得出嘅，佢真係。得啦嗱，其實最緊要係呢個彎嘅啫，後邊嗰個呢個左右彎左轉。過到啲箱就 OK 噶啦，不過冇人過到啫。唔係，其實呢個位攞個直線過，我有 feel，等我嚟，我有 feel 啊！我頭先一睇就知，我睇到知道點樣過啦，我觀察咗之後，我知道點樣過，信我。你有 feel？你講完呢句我知呢個係撲硬街嘅。唔係啊，你最大嘅問最大嘅問題係你當佢係彎位嘅問題，你當佢直線，你要當佢一條斜線，其實純粹係你明唔明白？撳實 W 就係用 mouse 控制。係啦，冇錯啦，撳實 W 掣，淨係用 mouse 控制。然之後 mouse 左右啊校一校時啦，呢個位咧你直斜過，直唔好當佢有嘢嗱，咁咪過咗咯，係咪先？嗱，前邊就好多嘢都好簡單啦，之後你見到。嗱，呢好似窄少少，其實好闊嘅，其實。唔錯。即係認真少少，我頭先就諗住俾你哋玩下，點知你哋玩咁耐都過唔到得嗱，呢度當直線，然之後呢個位先過，俾個急漂移人咪過咯，咪到咯，不愧係秋名山車神。點解望住後邊行都仲得啊？喺呢度輕鬆到啊，大佬啊！自必揸車隊嘅車手。唔係，俾佢揸多次好唔好啊？頭先諗住俾你哋玩下。唔係你再揸多幾多次我都過啊！你哋即係有 form 啊嘛，做人有 form 一定過噶。嚟啊！你而家 read 唔到，你 read 唔到啊！而家你應該 read 唔到噶，read 唔到啦，係咪啊？得走啦，冇嘥時間啦，屌！唔需要再證明我自己，我淨覺得我呢度要點啊？4個望住自己啊！望住。正常為咗唔好喺個女前面落面，冇面話爆唔到機咧。唔係真係唔需要再證明我自己噶啦，即係我已經用咗好多次實力去證明。4個對住先啦。拉住轉去邊啊？呢個
喂，唔係係喎，嘛？喂，佢啱位係咪前面會有啲仙氣啊？你有冇見到呢個有啲仙氣啊？有仙氣啊！你見唔見到啊？呢個啊，第一個。啲啦，哦，喂，而家我真係喎，呢個係對住咪全部望住就有都唔知仙氣，啊望住中間就有仙氣啊！到啊，到，有係啊，望住中間就有仙氣啦。OK， 過啦，過上，有貨，上得，有仙氣。上，係啊，咁啲小天使嚟噶嘛。嚟，搞掂啦，應該到啦，真係到啦，呢鑊真係到啦，真係爆機啦。到啦。點解佢誒咩嚟㗎？小天使？喂，兩個搬到去時間啦，紅色嗰度。之後嗰邊嗰個推過紅色，五點啊？好，唔識啊？好，嗰個對唔齊歪咗啊，隔離。歪咗，12嗰個歪咗。OK，冇事發生。有嘢。係咪調轉咗長短針？兩支針倒轉，兩支調轉咗長短針，調轉咗長短針。長短針調轉。得，喂，着咗燈。OK，得 OK，升個上。搞掂啦，過已版啦。經判到終點啦。終點已經喺度啦。救一救我先啦，好，呢度上，上，到啦，哎，跳咗落地仆街。哇 ，cancel！搞掂啦，爆機啊，輕鬆。哇，康莊大道搞掂啦 ，Oh my god！成功爆機。狂啊！會爆咗啊！爆咗啦，睇爆機畫面啦。3600幾喎。哇！解鎖啦！解鎖啦，輕鬆。終於唔使俾解鎖綁住啦。哇！呢度就係嗰啲人物啦，呢度就係製作名單係嘛？製作名單。喂，點解我跑得咁慢嘅真係？會唔會有彩蛋㗎？你三個走咗，我走唔到，會唔會？點解我走得咁慢嘅？我真係跑得好慢喎。你好似棘住咗咁喎。係咯，我真係跑得好慢喎，真係。佢係勁癲慢喎。係咪真係有彩蛋㗎？會唔會係即係走晒會留低最後一個？快過去跑喎。唔係呢個可能最後嗰個試驗嚟㗎，可能係就等你哋係咪四個一齊過啊？得啦，走啊 ！OK， 之後跌翻落去啊！哇！吸咗血啊！哇！去咗個太陽度，吸咗佢啦，仔，搞掂。 5粒鐘，5個半鐘，各位觀眾。Submit Rich 有冇可能5個半鐘唔卡咧？其實打點會冇問題啊！你係咪想試一次啊？有得啊！你係咪想試一次 normal mode 啊？喂，有錢收嘅就試啦嚇，各位觀眾。佢會變魔鬼嘅喎，之後佢會炸一條橋啊？係咪就咁樣重新嚟過啊？就係代表back to main menu 啦。假象嚟嘅，即係話呢個。唔係，即係可能之後再有。喂，搞掂完成，非常好啊！睇下排行榜先。喂，有排行榜睇㗎，我哋要排第幾啊？排行榜4 player 係嘛 ？Speed Run 多級4 player 啦。3分鐘啊？吓？3分鐘？3分鐘？啊？我見到個3分21秒啊！你係咪叫3分21秒啊？哦。邊個咩啊？吓？3分21秒。點解做到3分21秒啊？等陣先，我即刻上 YouTube 睇下先。3分21秒喎，3分21秒喎 ，Chain Together 喎，真咩 ？Speed Run，即刻 search 先 ，Chain Together， 即刻 Speed Run， 即刻睇點樣4個人3分幾鐘，跟住係咪我哋挑戰 ？4 player， 其實講真，3分幾鐘，你學一學就有啦。喂，咩啊 ？World Record 8分幾喎 ？Chain Together 4 player Underworld in 2分54，仲要1年前喎。乜嘢？2分鐘都未起步。
1年前我哋睇下先，睇下先。呢都未諗答完喎。係咪有北啊？係咪有北？錯北啊？睇一睇先，睇一睇先。真係有個2分54秒喎。我而家咪睇嗰2分54咯。佢得2格嘅啫喎，一個係 Underworld 之後就 Hell Cliff 咯。佢得2格啫喎，佢嗰個右邊嗰個分類表。可能啊！同埋佢可以用4個白頭佬嘅，仲唔係北？我睇緊你直播，我睇下。係啊，我睇緊你直播。佢呢度嗱專登拉繩啊，睇下佢。可能。屌唔係啊，肯定有北啊，肯定唔係行普通路線，一定冇可能普通路線，一定係有啲錯北嗰啲嘢直接飛走嗰啲。我哋學到就好快噶啦。嗱呢度咧一個唔想，得一個想。啊唔係，你放心，咪信我，我睇咗幾廿年 speed run， 我一定睇到嗰個 tricky 位喺邊嘅。你哋而家有冇見到係喺度震啊？呢條樓梯行咗半分鐘啦，點樣啊？我睇到你嘅直播好力。唔係啊，佢專登我窒咯。咩啊？佢專登咁樣窒㗎。卡下。Underworld 就咁搭嗰呢都成分鐘啦呢度。佢都係正常行㗎喎，我見唔到有啲咩古怪嘢喎。點樣2分鐘啊？嗱呢度我哋都係咁樣行上條鏈㗎，唔係咩？我哋都係咁樣上鏈㗎。仲速過我哋行得。係咯，我哋都係咁樣行上鏈㗎。我哋行得仲快，仲順過。唔係啊，佢個 Underworld 係呢個第一個區域啊！我啱啱見到佢第一個區域個名唔係寫 Underworld咩？佢咪話呢個第一個區域2分幾鐘咋？你去死啊！係咯，佢2分幾鐘。唔係可能係喎，可能真係喎。係咯。啊？咁佢第一個區域2分鐘都好勁喎。唔係第一個區域2分幾鐘，俾佢第一個 show 出嚟嗰個區域名好似就叫 Underworld 喎。唔係，但係真係值得拍條片出嚟話我知咩？真係，你唔需要拍條片話俾我知2分幾鐘過第一個區域嘅喎。我哋第一個區域都半個鐘啦，係嘛？冇啊，2分幾鐘應該有咁耐咩？我都唔記得啦。如果係啦，兩分幾鐘肯定係第一個區域啦。佢而家先去到呢度，屌我睇下佢最後先，我飛住睇先。超混吉嘅呢條友真係。各位觀眾，仲有冇啲咩 game 係想我哋4條友玩嘅？可以提議下。唔使人提議啦，我哋自己諗掂佢啦，係嘛？喂，等陣先，我想睇 World Record， 但係咁佢我係諗唔掂啊。唔係佢 Steam 嗰個唔會錯噶啦，係嘛 ？Speed Run Chain Together 都要49分鐘，都要成個鐘嘅。49分鐘。10幾分鐘咯，單人10幾分鐘咯，單人有10幾分鐘嘅，4條友都1個鐘，都1個鐘，4條友都1個鐘嘅。1個鐘唔跌落街喎。咁其實唔好難啫。1個鐘唔犯錯喎，一犯錯即刻做戰犯喎。咁其實冇事嘅，呢真係冇事。2025年6月4號，1粒鐘咧，1粒鐘咯。法國人嚟㗎。屌咁講真，我哋香港人都做到嘅。點解？法國人得閒啊嘛。咁啊真啊！成個種族都得閒。咁成個種族咁樣得閒佢，係咁上下啦。真係啊！你翻4 player 4 player 個零鐘差唔多啦。喂，咁我哋咩啦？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啦。咁啊，然之後我哋就諗下有啲咩4個人玩嗰啲 game 咧。咁啊，嘗試下啦。一齊掃下個 Steam 啊！一係睇下啲咩好玩咯。喂，有咩好玩啊？喂，刷免費 game 佢咧？唔好刷免費。唔係咩？你上次嗰隻喪屍叫咩名話？嗰隻免費 game 咯。Another Zombie Defense 啊，就呢隻啦，就咁話。Fast game 咁嘅喎。好似 download 咗啊，好似係咪咧？上次攞咗未 download。好細啊，100幾咩？100咩？幾秒鐘？你講下好咯，一 download 就斷線啦，信唔信啊？你信唔信一 download 就斷線？嗱，準備啦，準備 drop film 啦。嗱，正在開始下載，即刻 drop film。我係睇 MF2 嘅各位觀眾。MF2 其實一齊過關。我覺得 MF2 OK， 我覺得 MF2 幾多錢啊？而家賣緊 MF2。買咗咯，之前。LF2 啊，唔係 MF2。Little Fighter 啊嘛 ，LF2。小朋友齊打交易啊，係啊。
其實都幾難冇，幾難過嘅。其實講真，點會啊？嗰啲錯下係波啊，只要我哋一你齊啲普通角色好難過。哇！佢而家隻一齊 game，用邪改，其實真係1個鐘未必爆到。佢隻 game 叫咩名啊？而家我想問，佢叫小朋友齊打交咩？咩啊？唔係叫小朋友齊打交。就揾唔到啊 LF 都應該 Steam 有冇啊㗎，search 唔到。 Little Fighter 係咪要玩？ ，Little Fight 咯 Little Fighter 啦， ，Little Fighter 咯。係啊，Little Fighter 2啊，Remaster。哇！黐孖筋啊！123蚊喎， 123喎，我成個月人工喎，好撚貴喎有啲貴。好撚貴喎。好做乜嘢啊？觀眾，仲要各位觀笑，眾，想唔想嚟玩？想唔想睇我哋玩？仲要恥笑我咯，佢即係笑啲低人工嘅人士，勁乞人憎咯，咁差嘅。等陣先，唔係喎，等陣先，我記得佢好似 local 佢哋淨係 land 打2個喎，鐘頭工。唔係佢好似冇 online 喎，佢唔係啊， land 佢而家有線得 online 嘅，你肯定有得試過啦 online。我同 Frankie 試過，係啊，可以 online 開間房，跟住你係入嚟咁就得㗎。 128蚊喎。我哋反正其實呢即即係係播啊嘛。即係有啲卻步喎。我哋就唔係真係想玩，真係想玩咩你？唔係你細個打爆過未買㗎？咗啦，因為你細個打爆過未㗎？梗係爆過啦，爆過啦。咁你細個爆過，你而家再爆一次嚟做咩啊？佢依家嘅 digital 已經係等於以前嘅 Crazy 啦。唔係因為我未玩過嘅，由細到大。唔係呢啲一齊玩好玩啊嘛，呢只咁好玩嘅其實就唔係你，我想問下你哋有冇買 Capcom 嗰隻 Arcade，即係舊嗰隻咩吞食天地嗰啲啊？嗰時 Switch 咧有隻 Arcade Collection 嘅 Capcom Arcade Collection， 你82蚊買嗰隻抵玩啲喎，嗰隻有十幾隻街機 game 喎。但係有冇得4打啊？有啊，吞食天地嗰啲咪有咯，街機吞食天地喎，張飛喎，嗰啲好玩。雙打㗎咋？ 4打嗰啲不嬲都點會雙打啫 ？Final Fight 嗰啲喎，嗰啲唔會好玩啲咩？天地橫向嗰啲街機嗰啲係嘛？係咁，你同呢隻 Little Fighter 咪一樣，有乜分別啫？嗰啲仲要好玩啲啲，冇啲祖師爺嚟嘅喎，係咪先？考慮下先叫啦。咩啊？好似係 Capcom Arcade Fight， Stadium 啊？係啊，Capcom Arcade。Capcom Arcade Stadium 啊，呢度免費嘅，點解而家？你免費嘅我見到。哦，佢免費完之後入邊啲 game 要買。係啊，咩1943嗰啲 game 要買。嚇！佢唔係呢只嚟㗎，唔係呢只嚟㗎， 43蚊。唔係呢只嚟㗎，唔係 Arcade。入邊玩咩？好似雷電咁喎。唔係咩飛機呢個啊？Arcade 唔係喎，呢個 Marvel vs Capcom 咯，呢個係 fighting 喎。好似唔係喺電腦咯，咁可能係 PS。你哋有 PS 㗎嘛？係咪你哋有 Switch 㗎嘛？係嘛？你哋有冇 PlayStation 㗎？你哋冇 PlayStation？哦。P5咯。 P5 咯，係咯 P5 有就㗎得，P4 都有㗎，P4 都有㗎。個 P 嗰隻 four 咩 Arcade Fight 叫做？但係你要玩呢啲要 PS Plus 啊。啊係喎，係喎，買咯，我冇啊。係喎，係喎，要買。邊有人仲買 PS Plus 㗎？依家我買咗啊！真係有啊！我買埋今年我退咗啊。咩下年 Bell 唔做啦。已經冇買好多年啦。啊？呢只係咪咧 Capcom Beat Them Up Combo Bundle 啊？呢只Bell Action 啊，喂 Capcom Bell Action Collection 係啊，呢只買嘅，喂減半價喎，74蚊啫喎，講半價喎呢只，點睇？好優秀喎！誒，我係咪又斷咗線啊？哦。有冇見到啊？呢有。呢只好優秀啊！呢只70蚊哦。呢只真心優秀啊！有街 online 機嗰啲街機嗱，佢有嗰啲未出世嘅年代街機 game。咦？真係。但係佢呢只有冇吞食天地咧？好似有啊嘛？有啊，吞食天地啊！有。但係吞食天地冇4打，得3打啫。誒係喎，係喎。係喎。
係喎，有啲差喎。咁咪即係之前阿 Sam 買隻 Power Stone 一樣。係咪又係3打嗰隻又係？ Power 係 Stone 嗰個好喎。似玩唔到啊？越南戰經常有冇役啊！ Power Stone 啊？我冇啊，有人睇越南戰役喎，Metal Slug 喎，越南戰役呢隻正喎有得，Metal 4個 Slug。人㗎嘛好係啊，有4打噶，佢路隊係唔係路隊3個人嚟㗎？路隊 Leona、Ralph 同埋係咪有4打噶？正雙打啊？唔係4打，佢4個格仔噶嘛？好似4唔係好似4。我記得係4年喎，代唔識。我記得係4，唔識我記得係4打，我都記得係。我睇下先，支援唔係嗰個時代啊！有冇大只係4打咁樣輪過啫嘛？有冇咁後生啊？你班契弟吔屎啦！越南大戰2個嘅啫。 2個啊咋？我哋而家諗緊玩咩 game 2個啦啊？健仔，我哋喺度，我哋睇緊玩緊諗咩？諗緊仲有咩 game？仲有咩 game 係4打嘅？多可以揾啲咩類別？係咪要揾多人啊？玩家合作。嗰次我見到有一隻咧咩唔知點樣話好似嗰隻咩廚房咁樣嗰啲咁樣嘅。Booking Mama 嗰隻叫咩廚房啊？但係嗰隻叫乜鳩啊？Overcook 啊 ？Overcook 咁樣嘅，佢話有一隻係，但係喺醫院入邊搞嘅。醫院係啊，醫院版嘅 Overcook 咯。醫院版 Overcook 係啊，但我唔知叫咩名。原來 Overcook 有電腦版嘅喎。有，我有先見到。search 下先 ，Overcook 醫院版叫咩名咧 Overcook 個公司都仲有推啲多人嘅咩 Moving Out 咩搬係咯，Moving Out 咩搬屋嗰啲。Overcook Night Shift Hospital 啊，叫做。揾下先，啲 AI 真係犀利，而家真係。Night Shift Left 4 Dead 原來未出喎。貴 Left 4 Dead 唔玩。Left 4 Dead 都冇問題嘅。唔玩，堅持唔玩，太恐怖。多之類嘅。 Left 4 Dead 都驚。太恐怖，太恐怖 ，Left 4 Dead 咁都恐怖。咩啊？槍 game 嚟嘅喎，唔係恐怖 game 嚟嘅喎。佢係咪喪呢個屍啊？最好玩就係玩對抗，不過你太少人啦。Left 4 Dead 啲火力好猛噶喎，忍者龜唔係喎，你哋有冇玩過忍者龜？你哋有冇買忍者龜啊？冇玩過。冇玩過呢隻有。啊。跟住仲有我哋個咩年代。 FC 熱血格鬥係咩嚟㗎？FC 一撳就係 FIFA 喎。識喎。FC 熱血格鬥冇喎，喂健仔你仲老過我睇嚟，完全唔係嗰個年代喎，好似。直接溫人老過佢。唔係冇理由，我都唔直接冇理由我唔知你講乜㗎嘛？FC 熱血格鬥。哦，嗰時嗰隻熱血啊，熱血系列嘅熱血高校嗰堆嘢嚟㗎。咩熱血硬派又係熱血硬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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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熱血硬派。Moving Out 喎，有人話 Moving Out 喎，你有冇買 Moving Out？太舊。Moving Out 幾多錢嚟嘅？睇下先。 Moving Out 係咩嚟？哇，咁貴169。搬屋啊！喂好似，Moving Out Overcook 咁嘅。 Moving Out 2反而係減75% 喎，而家喂。黐線真係25折喎。25折。係啊，73蚊要原價73 300蚊喎，肯定好差呢隻 game。平到咁喎，唔係都出咗成3年，咁都差唔多啦。喂，肯定好差啦，佢一代仲貴過佢而家，肯定好差喎。Overcook 就聽過，Overcook 就好似幾好嘅，之前聽。煮過龍啊！喂，Overcook 2，喂，Overcook 2都減價喎，喂抵買喎而家，黐孖筋真係抵買喎 Overcook。幾多錢啊？佢第一代同第二代都係2折同埋25折咯。70蚊，70蚊喎，270幾蚊搞到70蚊喎，好抵喎。 27.6有個。係咯，但係肯定唔好玩，講真。
又唔好玩。佢點會平到咁啊？如果好玩咩啊？隻 game 耐都會打折㗎啦。唔係你唔覺得呢個 game 係雷聲大雨點少上架嘅咩？之前一路講，但係其實又好似冇乜點樣見過人玩咁樣，你唔覺嘅咩？唔係佢啱啱出嗰陣好多人玩。你有冇人玩啊？你有冇 friend 玩啊？有，我從來冇玩過。咪係咯，我唔信啊 Frankie，你有 friend 嘅咩？俾人有 friend，有攻擊啊！佢打折打到幾時啊？佢長期打折啊？佢冇限時喎，仲唔係服8月4號啊！8月4號啊！我咁大把時間啦，慢慢決定啦，你哋慢慢諗啦，可以。諗玩咩？咪始終個風一唔格係嗰啲風格唔係咁啱你哋嘅。好似 Mario Party 嗰啲，咪係咯，Mario Party 我有啊。Mario 類似 Mario Party 嗰啲，哦，即係嗰啲模式叮當大富翁嗰啲係咪啊係啊，嗰啲大富翁嗰啲 game。直播玩大富翁？mini game 嗰啲我真係未試過，可能幾好玩啫，其實。叮當大富翁我細個成日玩喎。我好犀利喎，傳染傷風指電話又話咩喎。 4人嘅塔防遊戲啊？你又推你嗰只啊？你又講你嗰隻？塔防又健仔話玩塔防遊戲啊？唔係直播對付，而家諗緊下隻 game 要玩玩咩？翻以前魔飛咁樣啊，喺度搞人哋啊！魔飛自己單圖玩塔防咯，哦，咁簡單啲咯，我哋玩Dota 2 4排咯，都塔即係 LOL 好似4排嗰曾經啲。有單過但 LOL 我啊仲有打開，我高手嚟喎 ，Fika 都係跟我學嘅喎，跟你學咩啊？跟我學打保齡。打邊爐？打好力，我真係諗唔到有咩 game 唔係打邊爐暫時真係。你睇下我自己個 list，其實我最近 download 咗隻 game 叫紅眼路比，係超好玩嘅，好似以前嗰啲咩，好似以前嗰啲 Titan Show 咁樣噶，總之成個 game 淨係打大佬嘅咋，淨係 boss fight 噶，好玩嗰隻紅眼路比，但係單人 game 嚟嘅，係啊單人 game 嚟嘅，但係好好玩嗰隻係好推薦嘅呢個 game 我係。都係等多2個禮拜玩輪迴之獸算啦。輪迴之獸係咩嚟㗎？係咪就係好似 Mon Hun 咁樣嗰隻嚟？唔係單人，悶恨，但係唔係悶恨，單人。啲人唔係類似縫合怪咁啦。但我哋唔係討論緊多人遊戲咩？喺呢一個可以繼續嘅。咁樣嘅討論嘅時候，突然之間插個單人 game 落嚟，係咪唔係好尊重大家？其實你啱啱推緊個單人 game 啊嘛，我咪翻個單人 game 咯。我唔係推，我同大家講玩緊呢隻啫，分享下啫，千祈唔好話推。喂，真係冇計喎，搞唔掂喎。喂，搞唔掂喎，你玩咩 Zombie Defense 先咯？奶茶模擬器，奶茶店模擬器。我在蜜雪冰城當店長。乜嘢？咩遊戲嚟嘅呢啲？乜嘢啊？暢銷遊戲有啲咩啊？喂，呢隻啊？塔防遊戲。啊，仆街當我冇講過算啦，原來恐怖嘅。172仲貴過小朋友一齊打交。唔係呢隻咩 Night Shift 喎 ，Shift at Night Midnight 呢隻好似好呢隻好紅喎呢隻。你指上邊嗰隻添？唔係啊，呢隻好紅啊，呢隻 Shift at Midnight 好紅噶，我喺外國成日見到有人玩。咩啊？奶茶？唔係啊，但係算啦，最多支援3人啫嘛，呢隻算啦，當我冇講過。嗰隻 game 都係3人，冇啲4人 game 真係。咪就突撚咗 AR 3人 send 過出嚟咯。嗰隻唔知咩一個龍一個盲一個啞嗰個啊啲人。係咯，嗰隻又係3人嗰隻，又係三個馬騮嗰隻。特惠。有啲3人冇嘢設計俾4人，真係。有嘅，咁緊有嘅，我哋未揾到嘅啫。有啲朋友嘅。我呢個咩啊？就係覺得你冇朋友喎。Gamble with your 我啲 friends。朋友很少。Online 1至6嘅 Casino Crawler。Share one bank account。咁揸住把槍咧，我幫佢塔防。喂，呢個好笑喎，呢個6個人一齊去賭錢，然之後係 share 同一個 account 嘅。賭錢？6個人去，即係 cooperate 一齊去賭場，然之後係 share 同一個銀行戶口。即係如果有個輸爆咗嘅話，就會累街坊喎，好笑啊呢個。輸晒大家成副身家。即係如果借錢都要大家一齊攋嘢嗰啲嚟嘅。
如果借錢都冇錢阿要大家 Sam 在一齊，行啊！呢個幾好笑啊呢個。但係冇啦，冇中文你睇唔明英文算啦，冇計，冇讀過書，一個二個。佢好黐線喎，可以買邊隻雞仔跑得快喎，都幾癲啊呢隻都。Gamble with your friends 呢隻幾好笑，但係冇啊，全英文。咩？我英文真係咁差咩？超市管理員買，超市管理員大 boss 咯。超市管理員唔係 cooperate 噶嘛嗰隻 game。咦？喎呢隻啱玩喎呢隻 Apex 英雄。屌，3個人啫嘛。我見你哋成日都玩 Apex 啊嘛，冇啦，算啦，玩下 Sam 哥隻先啦。我哋或者再諗下先咯，主要反正下個禮拜先開台。今個禮拜其實聽晚都可以開台嘅，聽晚都，但係禮拜4晚就唔得啦。禮拜4晚4、5、6日都要打波啦。聽晚咯，啲老人家。聽晚唔係今次打香港公開賽係俾人恰或者我係老人家今次。調翻轉。公開賽。今次係香港公開賽，今次真係打啲精英啊！今次冇得恰人。老人被虐賽，真係同啲港隊一齊抽啊，大佬。恰完人啊，俾人恰。睇下邊個恰邊個啦，到時再睇下點啦。我而家都未知，打完答你啊！打完答你邊個恰邊個，不嬲都有噶啦。喂，咁點啊？聽晚打唔打機噶？再決定啊，唔知啊。再講咯。你講打麻雀嗰啲。喂，你要講我約腳噶喎，你要。4個人打麻雀。打麻雀喎。咩？打麻雀佢哋點打啊，大佬？睇住你副牌嚟打，唔係咯，嘅 delay 係咁啊，唔係咯，佢睇住我副牌嚟打點打啊？咩 L4D 都好玩，咩叫我 cancel 又唔敢玩，我敢玩啊？邊個話唔敢玩啫？但 L4D 就 L4D 咯 ，L4D 貴啊嘛 ，L4D 都貴，睇下幾多錢先？即架車，黐孖筋，咩價位？66蚊喎，L4D 2。66蚊點買啊？又成個月糧啦，半個月啦，唔好話一個月啦，一個月你又話啱啱100幾蚊一個月，呢度半個月啫。咪咯，唔係仲要我唔知，我係唔肯定我連線打唔打到啊！我驚我連線會叻機，我驚。啊咁啊，可能真係會叻噶喎，應該。係咯，我驚你會叻啊！呢個我係有啲擔心呢個位。已經09年啦隻 game，我哋玩翻隻差唔多。係咯，可唔可以玩啲新少少啊？啫，冇事啊 ，OK 啊。好可悲喎，即係要玩呢啲 game 真係好可悲喎，真係。雖然你上次介紹嗰隻垃圾 zombie 新嘢玩，都2014都係。難道我哋之前真係打 Diablo 唔可悲咩？咪 Diablo 有新 DLC 啊嘛，都冇得好講啊，係咪先？嗰陣未有新 DLC 咪咁攞翻嚟玩。真係冇 game 好玩啊，陰公。呢啲揾到啲新嘅又好玩嘅 game 先得㗎。喂，聽晚玩變色龍咯，聽晚玩變色龍咯。有觀眾又話想玩變色龍啊，反正上次阿輝嗰啲，肥輝嗰啲，你哋仲有啊嘛？上次買咗玩咗一次啫嘛，都未玩，都玩得唔夠。你可能要好似以前開台咁咧，朝早整定個預告，叫啲觀眾入嚟玩。你臨時臨急開，冇人知你開咧。好，就聽你咁講，聽朝8點鐘起身即刻開。你以前好似打龍珠，你以前咪會早一日發 send 定個 po 出嚟引啲觀眾嚟玩噶嘛？我唔係引佢，我通知佢啫。Cancer 準備俾人屌打啊嘛！我唔係有人 unwell 2。呢係咩 game 嚟咧？睇下先。有提議 Adam Unreal 2。我好似一齊揸車呢個。一起開火車喎，氣笛。揸車我就揸車我屈機喎。你啱啱手車咁辣。我帶住你哋過關喎。哇！啲咩嚟㗎？起路軌啊！一個起路軌，一個揸車咁啊！又要爆石個，有個要。好似有啲 feel 喎，80幾蚊喎 ，Cancel 話貴啊！你半個月糧喎，哇，80幾蚊好貴喎。咩？佢一個月份糧一半啊！
係咁要免打咧，又要拗免費 game，跟住又屌啲免費 game 質素低，但俾錢又冇錢。唔係，但係呢個6月12號出喎，呢個新喎，呢個我俾啊，我驚你哋唔俾咋。咩嚟㗎？咪話嗰隻咩 Unrailed 咯。哦，新就俾係嘛？新就唔同啊？真係好新喎，仲要極度好評喎，千幾拋喎。有冇中文㗎？有中文喎，喂，有繁體中文喎。升級你哋火車。健仔都話唔知我哋有人開台嘅，佢無啦啦彈入嚟，我哋就嚟收台。得，唔緊要，以後我開台，朝頭早8點鐘即刻開 post， 唔使講嘢，即刻開鋪。唔係，聽日我哋整個變色龍先，俾多日時間你哋冷靜下，費事你80幾蚊你都要同媽咪講聲啊嘛，係咪先？即係你唔可以就咁買就買噶嘛，係咪先？你都要出去跑山㗎，啱唔啱先？得啦，80幾蚊，哇！仆街，原來佢新品6月出，打已經61% 喎。咩事啊？隻 game 仲唔係服？即係又係代都唔好玩係嘛？係咯，出咗一個月啫喎。4折喎，又唔中意啊？俾甜頭又唔要，邊有咁誇張啊？肯定係服啦，係嘛？肯定係服啊！有打折就係服啊！其實你諗下，佢仲要你就要睇清楚喎。佢淨係買隻2咧係88蚊，連埋隻1買係86蚊喎。買2隻 game 平過買1隻 game 啊！佢買2隻平幾蚊啫？佢仲唔係服？包含2隻 game，有得平又服，冇得平又話貴。唔係嘅，咁但係你真係要考慮下喎呢一個，因為買翻嚟唔玩咧又好慘嘅啲 game，係咪先？買2隻平過買1隻係其實有咩玩法咧？咪吸引你買埋隻舊嘅翻去玩咯，送埋第1隻俾你咯，刷銷量啊嘛，噱頭嘢送埋，刷呢個用家數量啊！我有啲人話而家係 summer sale，所以咁平。真係唔知喎，望落去又好似唔係好啱啊！一年四季都打折㗎啦，Steam。唔係我望落去，我覺得呢個遊戲好似唔係好啱啊 Sam 哥嗰啲 style。點解？你畢竟好似要用好多腦啊嘛，呢個 game 我覺得。黐線，我腦幾靈活。唔係話你唔靈活，你唔中意用啫。你靈活嘅。再睇啊！唔係唔中意用唔到啫。聽晚你哋係唔係 available 先？如果聽晚係 available 嘅，未整個變色龍先咯。反正買咗翻嚟我都係玩咗2-3次，係嘛？咁聽日開個 post 咁啊！我諗好多人都有買變色龍噶嘛，咁咪一齊玩咯。同埋佢更新咗好多嘢，好似。係有更新到，多咗好多，好似係。啊，就咁話。唔知多啲圖啊，好似話唔知。好似話揸槍嗰啲有子彈限制，有限子彈，好似有咩分身功能咁樣。係啦，同埋多咗啲咩熒光色嗰啲㗎，我見到佢話係。可以喺度扮眼燈膽嗰啲咯。咩？我隻 mon 亨，唔好再講隻 mon。咁多 game 嘅喂。咩？我上面好多 game 咩？唔係好多啫嘛。喂，好多擺喺度嘅啫，屌。係，其實係棄 game 王啊，玩一次就算。唔係，我呢度全部打爆晒，我呢度上面啲 game， 你揾到邊隻冇打爆啫？我全部打爆晒，呢度嗰啲。機都冇位。唔係有啲未打爆嗰啲放晒喺上面，冇打爆嗰啲咧，有2000隻喺度。唔係有啲打緊咯，準備打爆緊咯。就咁先啦，唔好喺度交咁耐啦。聽晚再嚟過。聽晚你哋得噶嘛？係咪？聽晚你得唔得噶？約實啊，冇飛機啊，最憎飛機。唔出聲喎，屌！頂晒，靜鳩晒喎，咁樣垃圾嘅，黐線靜晒喎，咁咩環境啊？預定先啦，預定係嘛？即係預定你放，唔係預定你嚟定預定你放飛機先？你講清楚喎。預定你嚟，見咗期望唔好咁高。得。摩根冇乜特別噶，睇住佢喺度跟我哋執嘢嘅啫，佢唔會喐噶。執咩嘢啫？黐線！我玩就 carry 啦，大佬。企定定啊！諗住做咩？聽日開個 post 啦。總之聽日就算你哋喺唔喺度都玩嗰隻變色龍啦。你哋喺度就我哋今日爆機快咗係嘛？爆機唔係差唔多。大家唔慣咧，觀眾。比預定時間快咗。唔係啊！我可以隨時收台。
隨時收皮都得㗎，冇關係㗎，純粹傾下偈啫嘛，即係睇下你聽晚係咪變色龍，如果係我就裝翻去 game 啊嘛。要裝翻嘅咩？你玩都要 check 下隻 game 喺咩度，睇下隻 game 喺咩度先。證明 King Sir 已經係 D 咗啦。有啊，喺度。咦？點解同氣晒？點解同爆出合作？哦，聽日再講，聽日再講。唔係啊，佢有爆出一個地圖啊，係咪而家？咩爆出口啊？我見到佢同爆出口合作嘅一個新聞，係咪會唔會多咗爆出口啲地圖啊？工作坊唔係好多 DLC 啊，唔係咩？咁 download 定先啊嘛，聽日啲好多人 DLC 整咗地圖，越嚟越多地圖啦，不嬲都。屌都仲係有幾個咩 Art Gallery，都仲有幾個啫嘛。嗰個次次都彈啦，唔入啦嗰個。但係而家係咪整翻好啦？好似唔跟住更新喎，知啦。啊得，聽日再講啊，係咁啦，走啊，拜拜。好啦，拜拜。拜拜。